我哋今日決定又搞呢個新意思，咩意思？哇！犀利啦！我哋今日咧會喺一日之內分成上晝同下晝測試兩部小改款嘅車型。邊兩部車咧？呢兩部車犀利啦！呢兩部車環環緊扣啦，唇齒相依啦，簡直係難兄難弟啊！即係你死我亡啦，你贏我輸啦，總之就係鬥到難分難解嗰只啦。佢直頭正面交鋒添啊！佢係有史以嚟咧，好似係啊同一個禮拜同一時間發布呢兩部新車喺香港。咁我哋上晝測試邊部咧？就係 Benz 嘅 E200 Exclusive。佢係 E-Class 嘅入門版。喂，嚟咗下晝啦，我哋仲換埋車添啊！仲要係同一笪地方添喎。係啊。咁我哋試咩車啊？ BMW 520i Luxury。佢亦都係咧寶馬入邊唔係最平嘅型號。叫得入門啊，不如講講 E-Class 嘅入門價究竟幾多錢啦？就係57.9萬起。咁啊，小改究竟有咩改動咧？嗱，咁啊話明係小改款啦，例牌賽梗係呢啲鬼面罩啦、頭燈啦、前擾流啦、泵把部分啦，咁都係唔同晒。簡單講，即係咩咧？新嘅 S-Class 咯。而最緊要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呢個 logo。終於再次樹立翻喺呢個 exclusive 版上邊啦！香港人最中意嘅揸 Benz 就係要優越感，咁大隻 logo 喺上邊。Hello，long time no see。喂，個樣係唔同晒啦 ，size 有冇唔同咧？並沒有改動嘅，車長咧就去到4940 mm 咁啊，接近5米長啦。咁啊，車闊咧就1.85米嘅。唔計鏡㗎。喂，咁呢部5系嘅入門有幾多錢啊？55.9千蚊。咁佢又改咗啲咩咧？都係嗰啲啦，新嘅鬼面罩啦，咁啊感覺更加一體化啦，咁啊好 signature 嗰個頭燈就換咗，變翻 double L 型咁啊 ，LL 啊，係 LLL 咁啊似翻七系嘅路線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幾中意呢個新泵把嘅設計，咁啊進氣口拉闊咗啦，加埋個 air curtain，個感覺係 sporty 咗好多嘅。喂，又嚟翻上晝啦，變咗 E-Class 啊又。冇錯啦。係嗱，車尾咧，你就咁睇咧，都睇到好唔同啦。上代嘅車尾咧，就係一嚿圓啲嘅，今代咧長條型，而且咧尾燈部分咧延伸到去呢個尾冚部分，咁睇落去咧，又好似高貴咗嘅。咁當然仲有個呢份泵把啦。呢份泵把我就唔係睇得好清楚有咩。有少少唔同啦。至於尾箱方面咧，咁呢啲車嘅尾箱咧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大㗎啦。咦？冇電尾冚喎。係咪聲控啊？閂。得啦。冇。咁個容量咧就有540 lit。咁啊，都幾好擺嘢㗎啦，起碼一定2個大篋以上啦。哇，同埋佢真係好方正啲，好四正，空間用到盡喎。係啊，下面仲有啲細細格嘅位可以擺下啲細件嘢。咁啊，實夠用啊，2個29寸都唔係問題。閂。哦 ，OK。喂，又嚟翻下晝啦。咁啊，講下5系嘅車尾啦，好嘛？喂，好似冇乜唔同嘅喎。咁你又錯啦，係換咗個新嘅尾燈嘅，咁啊新泵把嘅。咁佢話咧個尾燈咧係我個切割面唔同咗咯。係啦，又唔知改咗呢啲黑色嗰啲咁樣咯。咩暗黑料理啊嘛？係啦，類似啦。咁啊開埋個尾箱俾大家睇下啦。耶！有電動喎。有分交喎。咁啊容量咧，咁啊又大細聲翻少少啦。感覺上佢嗰個間隔咧窄咗少少。係啦，就冇咁闊落嘅。咁而個容量咧就530 lit，輕輕細。喂，而家去邊啊？而家呢個咩車出嚟？我哋認個喇叭都認到啦。係200嚟㗎。冇錯。咁啊，行政房車試下後座啊，梗係啦。咁我同你坐咗嚟呢度，邊個揸車？我哋而家架兩好多人㗎嘛。阿川，有司機。川，係太太喺邊？我哋剛才都量度咗呢架車個後座個空間啦。咁實際坐落去咧，坦白講咧，腳位啦、膊頭位啦、頭位啦，其實真係堅寬闊。咁啊，配備方面咧，有冷氣出風口嘅，但係咧就冇恆溫咯。冇恆溫啦，同埋咧，我個電話咧冇電咧，差唔到喎。有個12W頭嘅。冇 Type C 冇 USB。我自己幾中意呢張凳，我覺得好舒服嘅坐得。我又持你相反嘅意見，我覺得
我坐落去咧，我覺得佢個背墊咧較為直啊，即係唔得懶洋洋。佢係支持度係好高，但係我覺得可以斜啲、懶洋洋啲、遠多啲咁多咧，就會 perfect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感受下個舒適度啦，feel 下先。路噪風聲係唔明顯嘅，個車廂肅靜性係高嘅。冇錯。咁而且嗰個阿全，你而家揸緊幾多50，好安全嘅，唔超速㗎喎。 50嚟講咧係幾寧靜幾舒服啦，個 ride quality 都唔錯嘅。聽講阿全咧劈得下喎。嗱，而家輕劈啊，全唔該。輕劈下試下，俾 CEO 感受下個 Sport mode 㗎啊！輕劈模式嚟啦。哇！輕劈模式咧，剛才嘅寧靜咧，哇！瞬間已經冇咗啦。阿全都幾勇猛喎，原來。係，梗係啦。佢咪學過嗰啲咩防禦駕駛？佢有個名叫勇猛全，咁其實都唔係好側，唔係好質。唔係好側，但係高轉嘅時候咧，個 engine 嘅聲咧就明顯咗啦。唔怪之你話好坐啦，去到呢啲掟緊彎嘅時候咧，呢張凳咧佢俾到你嗰個包圍度咧，係有幾好嘅真係。啱啱喺個膊頭。係佢頂得你幾好。哇！喂，去咗邊啊？而家點解好似唔同咗嘅架車？嗰啲車身燈唔同咗嘅。而家下晝啦嘛，下晝係寶馬。係。 520i 啊，但係都係阿全。咦？但我同你調咗位喎，平行時空度。咁試下寶馬嘅後座舒適感。喂，我第一個如何呢感覺咧就係如果相比上晝嗰架咧，520i 個空間咧真係唔夠㗎，E-Class 闊落，但係個差距好少少。但係咧，我哋坐緊呢張凳咧，又好似明顯大張啲喎。係嘅，呢個係都係我哋度出嚟嘅結果嚟嘅。咁不過咧，我覺得最主要係嗰個凳嗰個設計 ，S Class 嗰個凳嗰個設計就包得你多啲咧，個感覺好似老細 feel 啲咯，坐落去呢個我覺得冇咁老細 feel。我反而我中意呢個坐姿喎，即係個背墊斜咗啲，舒服啲，即係好容易令到人進入一個好放鬆嘅狀態。有啲咩事？不過我有樣嘢唔中意就係呢一份嘢咧，有少少令到個頭頂空間壓迫咗少少。點解佢要整咁大嚿嘢？我會幫你 send email 俾工程師麻煩。好，遲啲答你。我淨係知道佢咧就有你頭先你好想要嗰個 Type C 插頭啦。係啊，好緊要，終於可以叉到電啦。而家我哋再 feel 下舒適性先。阿全，你而家揸緊幾多50，一全真係唔會超速。我覺得咧，好似嗰個風聲啦、路噪啦、成個車廂嗰個隔音啦，甚至 engine 傳入嚟嘅聲咧，聲浪好靜喎。都比上晝一架咧再上一個更高嘅層次。係。不過咧嚇，你會發現到咧，呢個都係寶馬傳統嘅特色咧，就係個避震咧嗰個反應咧係明顯咧，你會感受到路面嘅跳動大好多嘅，即係蹬嘅。但係佢唔干擾舒適嘅。係。但係你好知道條路係鋪得唔好嘅。係。嗰啲路面嗰個情況咧，係直接入晒車廂話俾你聽，呢條路鋪得靚唔靚嘅。好嗱，我哋而家試下，阿全可以揸快少少。進取啲啊 ，Sport mode 係咪？係啊，進取啲睇下嗰個。喂，個 engine 聲細好多，細好多啊，細好多。聽靚啲添喎啲聲，佢嗌得嚟嚇。係，但係喂，呢個傾側控制又再另一個層次喎。又另一個層次喎，真係。係喎。作為老細車嚟講，又另一個舒適感，唔知點解，俾你另一種嘅舒適感咯。我覺得因為佢嗰張凳咧幫佢唔少啊，因為咧我係頂住你個身體。咁而家咧好明顯咧，成個車架下晝頂住。咧呢張凳咧冇就變翻梳化凳嘅時候咧，嗰個而家入呢啲急嘅彎咧就蝕多少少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坐上嚟咧，我覺得上晝嗰架咧就嗰個成件事嗰個感覺係高級少少，係邊方面就係嗰個坐落去嗰個承托感啊、舒適感啊。但係我中意坐依家多啲。喂，哇！
而家 Benz 定寶馬？喂，咁大粒星，咁大個 mon，梗係 Benz 啦而家。係喎，個太陽新嘅喎，咁個星大咗好多喎。你淨係顧住粒星，成個軚盤咧都係新嘅設計啦，係幾立體、幾優英嘅。咁同埋咧，將來嘅 S Class 咧都係用呢個軚盤啊，咩叫優英？有型。哦，咁啊，佢標誌式嘅12.3寸馬芒啦，一定有啦。咁啊，貴氣好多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咩唔同咧？誒，仲有呢個 touchpad 咧，都係有少少唔同咗嘅。以前係拱啲，而家係扁啲。咁啊，其餘嘅豪華設備咧，你噏得出嘅都有。360鏡頭啦，哇，好清啊個畫面。ambient lighting 啦，多區嘅恆溫冷氣啦。不過咧，我有少少唔知係咪我隻手衰定係咩咧？以前呢兩個軚盤嘅 touchpad 咧就凸嘅，而家變咗凹咧啊！個觸控感個有觸控感梗係冇咁靈敏咯。唔知係我嘅問題，定係真係需要習慣咧？當然啦，新嘅系統咧亦都多咗 MBUX 啦。Hey Mercedes，呢個要聽中文。你好，平治。請講。係啦，唔該晒。好似仲有啲嘢送喎。冇錯啦，嗰對音響咧好高要求。第一批早鳥優惠咧，送呢套 Burmester 全車嘅音響，非常之靚聲，同埋個天窗真係好大。好大，仲要係前後添。喂，點啊？呢個嗱，而家又嚟翻下晝。我認到係寶馬啦。係啦，因為而家下晝啦。不過咧，點啊？我又睇唔出有啲咩分別喎。有中間呢個 mon 大咗，都係12.3寸㗎。咁個標版咧都係變咗做 digital 12.3寸，大家都係 size 一樣，不過佢分開咗啫嘛。咁依架 luxury 版咧，係同我哋上晝試呢架 Benz 咧，都係強調呢個木色嘅。咁上晝架 Benz 咧就玩啞色木，依架咧就拎啊，反道而行，另立立嘅。個 mon 大咗，咁啊當然套娛樂系統都 update 咗啦，最新款嘅 iDrive 7啦，咁啊有呢個 Hey BMW 咁語音系統啦，係啦，咁啊唔同嘅地方咧，咦有呢個咩喎？無線充電，係啊，我實測過㗎啦。如果你係用生果電話嘅 Pro Max 咧，咁就要小心啲啦。用個好厚嘅圖咧，佢真係未必塞得入。要赤裸裸咧，就完全 fit 位啦。咁到佢出生果13、14嘅時，唔知點算咧？換車咯，點算啊？咁啊係。咁配備方面，其實大家都好齊全啦，一樣有天窗啦，鏡頭啦。不過個鏡頭咧都係一樣咁清，不過咧就冇360咯。但我見到有咩倒車輔助功能喎。係啊，寶馬引以為傲嗰啲褪後50米嗰啲咧，啊，都 work 㗎，我試過 OK 㗎。係啊，咁啊，佢個 mon 真係好鬼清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，大家都兜到難分難解啊，都係兜豪華，其實大家不相伯仲。兜到衝線影相，再要攞顯微鏡分析先兜到輸贏。講埋呢個簡直係平排一齊衝線，你有嘢送啊？ Burmester 音響，我都有嘢送喎，早鳥優惠 Harman Kardon 哇同牌子啫，一個就低音勁，一個就人聲筍。係咪㗎？我唔識㗎。我玩音響㗎。喂，而家到試車啦，而家試緊咩啊？究竟？點解我揸車嘅？係啊，喂，呢個 Benz 嚟㗎。冇錯啦，而家試緊嘅咧就係200啦。咁除咗設備上啦、外形上啦有少少唔同之外咧，動力上咧都唔同咗嘅。咁都係嗰副2公升直4嘅 engine 啦，但係因為佢要符合而家最新嘅廢氣排放標準啦，咁亦都加入咗 EQ Boost 嘅 Mild Hybrid 系統啦，馬力由184匹咧去到而家190幾匹啦，咁320牛頓米扭力，咁一樣都係用翻9前速嘅波箱啦，咁揸起上嚟咧，動力上咧，我感覺啊，又真係好似比未 facelift 之前咧，又好似醒咗少少，爽少少，醒咗少少啫，少少啫。係係。佢嘅力係幾鬼韌啦，幾鬼厚實啦。我頭先試過 full load啦，喂，有心有力喎，仲係。係，同埋唔係淨係頭段咯，去到中段都仲有俾你嘅感覺。即係當然啦，200匹唔夠嘅馬力，你唔會 expect 佢好多啦。但係日常應用咧，
佢肯定非常充足。今次試車嘅方法咧有少少唔同，我哋定點咗某一段路，咁就來來回回咁樣試。咁希望睇下一陣下晝試嗰部出嚟嘅感覺有冇唔同啦。咁我哋就會試英雄艇來回上山嘅一段路嘅啫，嗰個感覺入彎嘅感覺。喺舒適層面上咧 ，E-Class 咧就真係高㗎啦。咁去到大帽山呢個咁高端嘅考核場地咧，咁呢啲房車咧就有少少容易啲俾人哋見睇得到，容易啲試到佢哋即係要喺高轉啊，喺高速啊，係啦，高速重 brake 啊彎嘅情況之下咧，就試到少少震脹。佢喺大帽山嘅彎上邊咧，依架車係有少少我唔可以話係論盡你要 attention 多啲嘅，因為佢第一佢軚感唔係話非常之豐富啦，佢嘅底盤係硬嘅，但係個懸掛咧始終咧 E200咧都係要就舒適性啦，咁佢嗰個傾側咧係劇烈咗啲啲嘅。係嗰個 body roll。同埋你入彎之後咧，你出彎嘅時咧，你好多時咧都要捉緊嘅車尾究竟去咗邊度。我開埋個 Sport Plus Mode 先，開埋個 Sport Plus Mode 咧，呢個感覺咧尤其明顯啊！咁我略嫌咧，佢尤其是大帽山呢啲路咧咁凹凹凸凸咁蹬啦，咁我就覺得佢嗰個彈跳咧係好多多餘嘅彈跳啊！但係佢係有性能嘅，佢係劈得起嘅，同埋佢啲聲好大啊，令到你個感覺咧好似好勁咁啊！把車嗰個引擎聲咧，wow wow wow 咁樣。6000轉啊而家。係啊，即係佢你一開咗 Sport Plus 咧，佢個轉數標好似唔識落翻嚟咁嘅。但係喺 keep 住喺3-4千轉上面咧。即係 Benz 亦都有佢厲害嘅地方啦。一般嘅時候你劈緊車咧，我唔得閒理你噶嘛。但係我而家劈緊車咧，我仲可以同你傾偈喎。喂，做咩事啊？點解我會跳咗嚟司機位㗎？連個 logo 都轉埋啊！寶馬係你負責噶嘛，下晝就跳咗過嚟啦。梗係啦，好多人驚啊！咁寶馬性能係點啊？等諗下先。係一樣係2公升直4 turbo 引擎。冇錯啦，一樣加咗呢個48W嘅 mild hybrid 系統啦。正所謂你加我都加，你正我都唔笨啊！係啦，咁啊馬力輸出184匹，扭力290 Nm。咁啊數字上咧，真係輸咗俾 E200。波箱個波都少咗一個，呢個係8速波箱嚟嘅喎。聽我講，咁佢其實咧嗰個48W嘅 mild hybrid 嘅摩打咧，係會額外釋出呢個11匹馬力去幫助加速同埋起步嘅。即係184加11，195匹。係啦，咁啊，差唔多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咁跳咗上嚟，揸起上嚟個感覺咧，原來咧同一日試有呢個效果啦，都幾明顯係真係嗰個操控感係幾唔同嘅。唔同嘅地方係咩咧？係嗰個入彎嗰個靈活性啦，嗰個指向性咧係確實靈敏好多嘅。係呢個你幾乎咧，即係唔係都可以做到寶馬嘅特性，就係你嘅手一扭，個頭攞嚟跟住你指嘅。係，我更加佩服嘅咧就係呢架車咧，個後續咧個出彎嘅反應，佢好跟到個車頭嘅節奏，即係你會好放心喺出彎提早少少俾油，而你嘅過程咧係好淡定。佢嗰個穩定性係比你個信心係強好多啦。嗰個雖然佢嗰個我哋話佢嗰個路面嗰個有幾蹬個情況咧，係完全反映晒落架車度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好壓得住嗰啲跳動啊，架車嗰啲跳動啊。即係你估唔到一架行政房車咧，去到呢啲咁嘅山路上邊咧，一樣可以好矯捷。入門啫喎，入門啫喎，唔係入門嚟嘅啫喎。咁你不得不佩服佢嘅。不過喺力量上邊咧，我又覺得佢真係冇架 E200咁 aggressive 嘅。係咁，但係即係佢個轉數真係個工程師 set 到就冇之前今朝嗰架咧就咁進取啦，即係
個轉數 keep 住一，不如開個 sport mode 試下先，冇講咁多 sport mode， 俾大家聽下分別先。Sport mode， sport mode， 就算高轉之下，你都冇啲哇嗌到好凄厲嘅感覺，仍然係好斯文嘅。同埋佢 set 到唔會下下咧幫你咬到個轉數好高嘅，佢會即係會識翻跳翻落嚟嘅。但係當然力量都係依然好充足嘅，好豐盈嘅。雖然咧呢個軚盤係冇轉個設計啊，但係佢真係熱啊，好好揸。個壓刺咁啊嘛，壓刺咁，你最中意壓刺咁。好鬼中意揸寶馬啲軚盤嘅，我真係。嗱咁你真係上晝下晝搞足一日，其實幾好玩啊！我想講話。好玩啊，都幾亂㗎，但係都係即係但係好。因為兩架車真係鬥到真係難分難解嘅。你有冇一個初步嘅定案啊？不如我講先啦。你俾我講先，我俾我先。俾你講先。E-Class 我會都係嗰句，我中意坐後面多過坐前面。唔係，我會爭住嚟揸。呢個係我嘅定案。至於我呢，我睇法同你有少少唔同啦。外形其實大家各有千秋，價錢都係不相伯仲嘅。但係作為駕駛者對住份中控台呢，我不得不承認我中意 Benz 多啲嘅。但係去到後座嘅部分呢，雖然唔係冇 Benz 咁窄，但係我欣賞佢成個車廂嘅肅靜啦，噪音少啦，佢坐墊比較軟身啦。咁我反而中意做後座嘅乘客多過 E-Class 添。去到最後要作個總結咧，其實咧，我同阿詹都商量咗好耐，邊部係好啲，邊部差啲。其實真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，因為兩架車嘅所有規格啊、配備真係接近到，真係去到影相都未必分析得到嘅。咁睇你係咩口味咯？你係 Benz 派嘅，你咪唔中意寶馬咯；你係中意寶馬嘅，就係唔會支持 Benz 嘅。呢個係。兩部都係好車咯，我覺得。係，即係作為一部中型行政房車啦，有呢句啦。咁即係 quality 喺各方面都即係咁多，我哋試咗車咁多年，你都睇住佢喺無論喺 handling 啊，喺配備上啊，喺舒適性都係不停咁一路進步喺度，進化緊 upgrade 緊。即係你勁咩？我又勁。係。咁啊，最大嘅得益者係咩？咪就係買家咯。佢哋兩者互相唔可以冇得大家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哋互相嘅競爭咧，就睇到佢哋一齊嘅進步啊。係。所以呢對真係車壇孖寶，佢又喺度奸笑啦。佢劈車咧劈得開心咧，就會有呢個樣㗎啦。個嘴角會翹起嘅。